一年又一年，我哋嘅初中生活因為突如其來嘅無妄之災而刪減又中斷。敬師聚餐、歌唱比賽、運動會、水運會，呢啲原本可以成為我哋美好回憶嘅活動，日日延期，變成待定，最後再取消。疫情放緩之後，我哋嘅生活終於可以恢復正常，但校園兩個字早已經唔再係我哋熟悉嘅模樣。同學嘅面容，心與心嘅距離，就如同初見，如同陌路。但正因為我哋經歷過多次嘅相聚同埋離別，我哋就更加珍惜面對面相處嘅時間。嚟到今晚，唔好再執着過去嘅遺憾，亦唔好憂慮前路嘅未知，因為過去已過去，未來亦未來，或者佢哋嘅感受都同你哋一樣。Hello， 我係六 E 班嘅黃耀華。Hello， 我係六 E 班嘅黃生智。我係六 boy 陳記朗。我個名叫子博。我係六 M 班嘅畢業生特卓峰。3年前應該就係大概都係疫情嘅時候咯，大家都係因為疫情啊、社會活動啊，我哋好多嘢都取消咗，即係基本上已經去到叫做錯失咗好多時間啦，即係可以叫做玩嘅時間啦，或者係叫做開心社交嘅時間。咁我覺得呢個係比較遺憾、可惜嘅嘢咯。真係少咗3年之後，我好似真係識嘅人少咗咯，同埋就算真係識到啲好 friend 嘅人，我哋嘅經歷之類都會少好多咯。亦都非常可惜地，當時嘅初中少咗啲其他嘅課堂，例如話體育課嘅游泳咯。其實初3年我真係冇咩記憶，我咁係上個堂，即係好似咧，我好記得就係上 Miss Mac 嘅堂嘅時候咧，我都唔上堂，我就開住 Zoom， 即係個小窗有一把右上角，然後同一鄧卓峰啊、吳宗澤佢哋每日喺度玩 Minecraft。最難忘嘅話咧，就係我好記得一個小小嘅插曲，就係當年係好記得係 Form 4啦。咁咧就我因為呢個locker 嘅 arrangement 做得唔好，之後我就俾 Miss Mac 捉咗去喺課室面前，差唔多即係唔係鬧嘅，即係傾咗差唔多成堂。爬石階嘅時候咧，我仲非常清晰咁記得 Miss 通咧，當時同我哋一齊爬，結果連我一個體育科全級倒數第一嘅都爬唔過。當時我笑住 Miss 通咁爬，真係精彩。尤其是好印象深刻嘅就係中四教營嗰陣時咯，即係因為我係嗰陣時係大家唔熟啦，咁然之後大家係完全係自己一個圈子，自己一個圈子。咁我會覺得咁樣係咁樣會唔會咁樣6年啊咁樣？中學可能係話到依家為止，其實我同我哋全級都唔係話每一個同學都熟咯。我覺得好可惜嘅就係我哋最尾去到畢業嘅呢一刻都唔係真係所有人嘅心都係連埋一齊嘅。咁另外最當中好唔開心嘅都有就係覺得其實大家都一齊相處咗3年，好似因為呢間中學咁樣喺呢度相處咗3年，但係因為一個 DSE 我哋就要一個分水嶺，咁我哋就要各自忙自己嘅嘢啦。我覺得大家應該對於 DSE 嚟講應該係最深刻嘅。咁然之後，我覺得準備 DSE 嗰段時間好煎熬。你會覺得時間好似好快咁過，但係你自己好似咩都未準備好，有啲書未溫晒咁樣，然之後尤其是 study leave 嘅時候，即係大家又好焦慮，又覺得好似仲有1個月喎咁樣。因為嗰陣時我係開始話我要發奮圖強啦，我要開始溫書。咁即係 UT 前1個月，我日日去到圖書館，日日溫書，溫到起碼都有係。幾乎唔係10點走，都係7點8點左右先走嘅，係啦，即係基本上係溫到圖書館閂門嗰刻。大部分人咧都喺度，即係 DSE 嗰排啦，就會喺度每日計，哇！我今日溫咗幾多個鐘啊？我今日溫咗10個鐘，我今日溫咗8個鐘，而家喺個 IG 度 po 嗰啲 story，po 嗰啲 threads 就話咧，哇！你睇下我今日溫咗唔知幾多粒鐘咁樣，哇！好似好把炮咁樣係嘛？最大嘅壓力咪考 DSE 前，希望物理同化學攞到好成績，對得住 Cam 同埋預想。但事實上就係爆咗。我覺得好多老師我都中意嘅，公道咁講，好多老師我都好中意，多謝佢哋。
如果我最中意嘅老師嘅話，我會揀馮永強老師啦。佢首先我點解會咁中意佢係首先佢對數學嘅熱誠好有啦，然之後對我最難忘就係我記得嗰陣時係要温書，之後我做數做到可能凌晨2-3點度，然之後我就 WhatsApp 問佢啦，跟住佢竟然係秒回我嘅咯。如果講真係一個好中意嘅老師嘅話咧，我想講嘅係蔡飛蓮老師嘅，即係我嘅 visual art 老師啦。咁呢3年咧，咁其實即係一開始我讀 3A 嘅時候，其實我畫畫真係唔係話真係好好啦。咁如果再加上其實即係我天生色弱咧，即係喺顏色呢一方面真係掌控得唔係咁好嘅。但係咧蔡老師即係佢冇拋棄我，咁佢都會關心下我嘅之類嗰啲嘢。雖然佢關心得唔多，但係我覺得已經好足夠啦。係啦，所以我真係好多謝蔡飛蓮老師咧，就係喺呢3年即係同樣咁樣幫我建立一個自信心啦，等我唔會覺得好似做咩都好衰咁樣，做唔好咁樣咯。我覺得係陳少基老師，因為我覺得佢好唔一樣，即係佢會叫做佢自己都係一個叫做好似其實佢唔似一個老師，我覺得佢似一個大師兄咁樣嘅角度教我哋啦，同埋亦都講咗好多嘅道理啦。可能我自己比較 buy 一啲講道理嘅，咁所以我覺得我好中意佢啦。咁亦都會好叫好親民啊，即係會叫做學生嘅嘢佢都會聽咁樣，即係嚟我哋話搞一個 busking 嘅，佢都話 OK 嗱即刻搞，然之後又提供一啲嘅設備咁樣，其實我都好多謝佢。咁所以我覺得好多謝佢有中學生出現。唔使諗，一定係 Cam Sir 同埋余 Sir 兩位㗎啦。咁畢竟我最中意嘅肯定係理科，咁我後面亦都高中係讀翻物理同化學呢兩科，咁所以呢兩位亦都一定係我嘅恩師嚟㗎啦。都係一個捉住我去背某啲我原本好唔擅長嘅嘢，例如話離子嘅顏色啊，成績。哇！最中意嘅老師好難講喎，咁多個老師嗱，我係級咁多個老師嗱，教我啦，教我班，中文老師文琪啦，英文老師 Miss Cora 啦，數學老師 John Sir 啦，仲有咁多 elective 嘅老師，全部都咁好人，跟住其他冇教過即係高中冇教過我嘅老師，但係之前輝芳都有教過我，例如林 Sir 啊、陳 Sir 等等。咁其實每一位都係我覺得幾好啦，即係每個都會有教到我嘢，同埋就算依家咁樣，佢哋都係會認得我，甚至係會揾我吹水咯。所以我覺得好難定義話最中意邊個老師，我覺得個個老師都係咁中意咯。即係希望到時即係呢一段最長嘅、最自由嘅暑假嘅呢段期間，即係大家今年嘅中六生咧可以揾到自己嘅目標啦。咁到時至少唔會咁彷徨，就算做唔到啲咩大成就，我哋至少對得住自己啦，係啦，過得住即係點講咧？快樂先咯，最緊要係。我覺得而家叫做最後一次，應該都算係最後一次見到大家啦。咁中學呢個階段應該就即係已經各散東西啦。咁希望大家都會即係有笑有淚啦。咁但係我希望唔好有遺憾咯。中學生涯都要希望，同埋大家將來去到出嚟做嘢嘅，你都要會體驗到好多嘅人性險惡啦。咁樣我都希望大家都會記得，即係無論幾攰都好，都記得中學生涯有經歷過一個好開心嘅回憶，同啲 friend 一齊放學一齊食飯咁樣。其實我哋真係識嘅時間唔會話特別長啦，即係可能真係有同學係同我Form 1至 Form 6係每一年都係同班嘅。咁依家關係都 OK 啦。咁但係我哋好少會話約出去玩。咁同我比較 friend 啲嘅，即係可能胡子博等等啦，即係會同我一齊出去玩嘅。咁我都覺得希望過咗中六之後，即係我哋嚟緊都放榜啦，唔知會唔會係最後一次見面。咁希望就唔會係啦，希望可以將來繼續約出去玩，咁就繼續維護下呢段關係咯，就唔好話好似一上到大學或者去其他發展嘅時候就好似冇咗班 friend 咯，啲 friend 就好似係階段性咁咯，我希望就可以長久 keep 到落去咯。咁其實對大家其實老實講喺呢間都真係算係
即係成績同埋呢間學校唔算係真係最着緊嘅啦，但係喺當中我係相信其實呢間學校嘅我哋係喺呢度可以學到好多嘢，即係雖然我哋成績唔係最 top， 運動唔係最 top， 好多嘢大家唔係做最好，但係呢間學校要好好咁樣去包容我哋去全能發展啦。雖然咁樣講好旱，但係喺呢度我覺得感受到好多嘅愛。之後6年大家都接觸咗，大家6年啦，連續6年經歷咗咁多個考試，咁好多謝大家，我哋一齊捱過咗呢場仗，去經歷咗我哋2025嘅最後一場 DSE 啦，亦都第一場嘅 DSE 啦，咁所以好多謝大家。